滿足到我。我見到間公司有呢一個，咁究竟我間屋可以擺乜嘢咧？佢都會即刻話呢個可以做嘅，但係就會諗到呢個。同埋咧，我覺得好多巧合啦。咁我其實一路都咁人哋唔考嘅，你係專業嚟嘅。唔係，係巧合。點解我要講係巧合咧？其實我哋一直覺得個鞋櫃都係貼牆嘅，呢個係我哋對鞋櫃嘅理解，係啦。咁但係佢提出就係咦唔好拍牆，不如就咁樣做到一個玄關。呢個係我哋唔會諗噶嘛，係啦。咁呢個就係佢嘅專業啦。咁但係同時間我哋要講風水咯喎。原來咧我哋呢一個門打開咧係對住個樓梯嘅。原來倒住樓梯落樓梯直衝咧係對直衝埋個窗咧，其實係極不利嘅。極不利嘅對家運。點解我講真係巧合咧？咁嗰啲就講若果你一個玄關，呢個玄關係越高越好嘅，咁你就可以擋晒所有嘅遺氣啦。係啦，當然就仲有啲即係要有啲嘅擺設咁樣，係啦，咁所以係你係啦，你提出嘅嘢，佢竟然可以將我腦裏面見到嗰件好靚嘅嘢擺喺一個位嗰度咯。當初係唔係呢一個位啊嘛？但係我堅持好中意你哋公司嗰個原型，咁佢就即刻可以諗到擺落嚟去呢一度咯。而個實物原來佢除咗靚之外，仲可以